各位聽眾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第二次嘅加拿大風情。咁啊，本來我哋加拿大風情呢就係加拿大嘅楓葉，但係如果大班喺度呢，就係風呢就係風中嘅風，因為佢係風雲人物啊嘛。咁我哋就等大班一個風雲人物。哇！Amy 啊，頭先講嘅嗰個。嗱，咁今日大班唔喺度呢，就變咗我哋5個人都有輪流有嘢講啦。如果佢喺度呢，可能我哋都係插2句佢講晒嘅。咁 anyway 呢，大家記得下個禮拜要留意啊！我哋捉大班上嚟講嘢啊！咁 anyway 講講我哋加拿大政壇而家風雲變色啦。咁而家好似有嘢。唔係，我講先嗱。而家自由黨呢，我相信佢係做緊乜嘢呢？就做緊一個叫長腳嘅手行為嚇。佢點解呢？就係而家加拿大呢，總共議席呢係383，保守黨呢就贏咗140啦。咁就自由黨169啦。咁如果你要超過半數呢，就172議席。咁即係仲爭3席先至可以絕對做咗一個大多數政府。好易嘅啫，你叫3個人。唔係咁易嘅。唔係話應該有得傾。嗱，其實我聽到啲內幕消息呢，就係 NDP 呢，其實有人俾人叫過嘅。而家出嚟講公開話佢唔會過檔嗰啲人呢，其實係曾經佢自己去走去嬲過嘅。不過人哋唔受佢，佢就而家先至出嚟講。咁得意。嗰個好高調嗰個係講廣東話嘅喎。係，我哋唔好講呢啲啦。唔係咯，以前 BCU 都有個講廣東話，舊話唔過檔，轉頭就過檔啦。我嗰個轉過咗好多次。嗰個要留翻俾大班講，因為佢係好多嘢講。睇下有啲咩條件俾佢嘅啫。你話俾個部長去做，如果你 Green Party 得普通部長都唔得嘅，佢一定要另外有嘢傾。但係梗係有啲職位可以俾佢。因為佢點呢？就係如果你係過檔呢，如果你係本身冇咁上下實力呢，第一你過檔之後，人哋重唔重視你呢？俾個投閒置散嘅位，你可能冇乜著數啦。其實嗰個即係公開話自己唔會過檔嗰個，我覺得其實佢當初得兩個打。唔係，佢做反對黨喺度發爛渣講嘢呢，同你真正入咗內閣，你係有 boss 噶嘛？個 boss 究竟係睇唔睇得起你？你融唔融合到其他嘅？即係叫內閣嘅 culture， 你用得到人哋其他即係啲資深嘅部長一齊做下，唔係你單打獨鬥。我覺得乜嘢都係講條件嘅，你條件啱咪過咯，條件人哋唔要佢咪啊 Paris 講就係。唔係，大家傾或者佢 offer 人哋覺得你出價過高咧。不過點講咧，就係而家仲係醖釀緊，有冇人過去咧？咁而家Green Party 嘅黨領 Elizabeth May 啦，都自己。volunteer 出去無需自尊，就話佢想做個 House Speaker， 因為佢一個人都講唔到乜嘢 Green 嘅 policy， 咁不如就攞份高啲人工坐喺嗰個位，仲可以叫你坐低，你講嘢，但你收聲咁樣，仲過癮啲咁樣可能做呢樣。係啊，OK 嘅。咁呢個 OK 嘅，呢個 OK 嘅。但係反而其他嗰啲黨派，譬如 NDP 而家由20幾席上一屆跌到而家7席，咁究竟嗰度係啊。咁既然落到咁低潮啦，咁會唔會真係過檔？即係揾啲好啲嘅前途咧？諗住有一個撐300-400票嘅人會過檔去，但係嗰撐300-400票，我而家做咗臨時黨領咁過唔到啦。你唔知喎，臨時都可以過。臨時黨領過咗去食。係啊，又要再揾到個臨時啊！但係保守黨你揾2個，覺得都唔係難。係啊，我初頭諗住即係如果係叫嘅話最近，因為佢。排第2嗰個就自由黨，差唔多輸過咗去，佢都個 impact 唔係咁大。保住個位啊嘛，同埋係代表 BC 省喎。同埋我覺得保守黨裏邊，即係講真咁多人都，我諗對保守黨都好多不滿。即係你話會唔會保守黨走2個過去？我覺得都可能有機會。因為保守黨喺今次選舉裏邊真係。144。而家有人爆料，麻煩。重點，鄭女士，即係混亂不堪喎。保守黨背後嘅支持者有好多。即係我覺得保守黨今次聯邦選舉咁重要嘅一個選舉，佢好多 riding 佢哋都冇真係做正式嘅 nomination 嗰個選舉，佢係直接 appoint， 直接 appoint 得嚟，佢又飛象過河亂咁嚟，咁你嘥咗好多精神時間喺個區去建立人物嘅，就全部都浪費晒。
跟住你又飛象過河，跟住你有5個 candidate，你又 disqualify 佢，你都俾得佢出線，你唔係深思熟慮過你先俾佢出線嘅咩？你俾佢出線2個禮拜，跟住你 disqualify，然後之後揾第二啲人插入去，又得翻3個禮拜，跟住你喺選舉裏邊好多人都係因為個 headquarter delay 咗佢哋個選舉，搞到佢哋可能得翻2個禮拜。你根本所做嘅策略就係要輸嘅，同埋我覺得你如果個黨裏邊咁混亂，我覺得一定好多人不滿。你係其中一個啦。我係真係睇到保守黨，真係我覺得好似針吉到肉嗰種感覺喎。係啊，你搞乜嘢？佢可以另外一支針吉到肉嘅的確。唔係佢即係一個黨可以由贏緊20點到輸咗個選舉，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失敗嚟嘅。雖然佢就可以話：哎呀，我哋今次係攞到好多票，又攞到好多席位，但係其實講真，你杜魯多佢辭職之前，你嗰個 lead 係20點喎，20點係好勁㗎咯喎，你都可以輸，咁其實真係要好好反省咯。我覺得阿 Pierre 根本直頭要辭職啦。但係 PP 佢自己席位都報唔住喎。係咯，佢根本要即刻辭職㗎嘛。係咯，佢自己又唔使，但係同埋點票點票都未完，佢即係恭喜阿 Mark Carney 咯喎。我覺得你會唔會對你自己即係保守黨裏邊嘅 candidate 都好唔尊重？你應該係點到最後㗎嘛？你應該係一個黨領，你係陪你嗰啲所有候選人點票點到最後。你睇電視一路跟住啲選舉咧，選情咧，道差唔多一半嗰啲人已經 declare。但係你唔需要咁早㗎嘛。啲人開始講係點咧？就係估計有機會自由黨係 majority，但係結果點下就覺得唔得啦，因為已經保守黨追翻上嚟，所以就係 declare 係自由黨嘅 minority。咁結果真正係出嚟嗰個 result 咧，最後都係 minority。咁其實呢個保守黨都好險㗎，因為如果佢真係輸多2-3席咧，自由黨 majority 咧，你基本上係一定玩到4年之後你先再有宣佈。但係而家 minority， 如果自由黨係拉唔到幾個即係過黨咧，咁可能佢有機會，但係機會都唔大，因為始終都係好撐嗰3-4席，爭好少席，即係佢係即係好 strong 嘅 minority 咯。係啦，基本上嚇。咁其實今次亦都因為我自己都有牽涉喺個 campaign 嗰度咧。咁今次睇到呢個民調嘅調查嘅結果咧，係同真實出嚟咧有少少出入嘅咧。就通常咧就係保守黨嗰度嘅支持率咧喺民調嗰度咧係會低過真係選到出嚟嘅結果嘅。咁例如我幫嗰個 riding 喺 New West、Burnaby、Mayerfield 嗰度咧，就個民調一路都係好低嘅。咁但係出咗嚟嘅結果咧，其實就接近好多嘅。咁而喺我哋個 riding 嗰度，其實阿 Dickens 同阿 Mimi 同我一齊喺 New West 嗰邊打拼咗3個禮拜，都輸咗。我哋咧慚愧嘅，其實因為由20% 嘅支持率加到去而家34.1%，咁亦都多咗7797票。咁所以呢個成績係3個禮拜做到出嚟咧，我覺得有交代，但係當然失望啦，因為贏唔到嗰個 riding。但係你明白話嗰個 riding 以前不嬲都係新民主黨嘅，所以都係當強輸咗得嚟都唔係最壞嘅一個結果，因為新民主黨贏唔到。咁我覺得係即係雖然自由黨嗰個喺 Chilliwack 出嚟25歲個僆仔贏到條氣點都唔順嘅啦，因為佢又冇敲門又冇聲，但係真係純粹用個黨嘅名義去贏咗。咁但係即係總好過新民主黨多咗一席，我覺得。即係其實睇到一樣嘢呢，投自由黨嘅人呢，好多時呢，你即係你抌任何一樣嘢出嚟，佢都唔會理你呢個 candidate，佢係就係投個黨嘅啫。好明顯啲人我乜都唔理㗎，我哋去敲我乜都唔理，我淨係投自由黨。咁其實啲人呢，佢係唔會睇你嘅 candidate 背景嘅自由黨。我就係其實我係要 Mark Carney，咁佢就去投票。佢冇考慮到你呢個 candidate 係代表你呢個區㗎，佢要幫你去爭取呢個區嘅福利喎。你而家揾個僆仔，佢有冇經驗，佢有冇咁嘅 power 可以幫你爭取呢？咁但係我哋去敲門呢，我哋係 sell candidate 喎。咁啲人係 buy candidate 嘅。咁我睇到呢，就兩個唔同，即係啲選民。我諗睇選區嘅，有啲選區都係無端端出一個名不經傳嘅，都係即係保守黨都有唔同嘅情況。咪選黨唔選人係啦，選黨唔選人。咁真係睇區啦。係啊。咁除但係我覺得選舉
你個過程呢，你個努力呢，其實係會爭取好多選票。哦，絕對係，絕對係。冇錯。你可以反轉嘅，真係會有機。即係好多時其實加拿大人呢就選黨唔選人嘅。但係如果你喺個選舉過程裏邊，你真係好勤力嘅話呢，你係會將呢樣嘢可以扭轉嘅。有機會。其實好多人係真係去到投票站揸住支鉛筆嗰一刻。係留意翻鉛筆啊，唔一定用原子筆，鉛筆都投得票嘅。好多傳聞係錯嘅，鉛筆投到票嘅。咁 anyway， 揸住鉛筆嗰一刻先至決定投俾邊個嘅。咁我同好多選民傾過呢，其實佢哋真係拿住支筆嗰一刻先至，咦呢個名好似熟啲喎，我投佢啦咁樣。有啲又我原本諗住投呢個，但係最後都係決定投黨啦咁樣。係有啲咁嘅情況嘅，真係。咁所以哈門絕對有用嘅咧，有用啊，絕對唔好白費嘅。原來係啊，點都要讚下你哋。但係其實哈門要早啊，因為好多 advance polling 啲人投嗰時咧，你都未敲到門，佢都唔知你係邊個嗰時已經投咗黨。所以 New West，但係如果一見到哇Dickon咁靚仔咁，改變咗，係咯，嗰個對手咁醜樣，梗係投靚仔啦。所以保守黨係好唔啱嘅。其實你有好多時間俾每一區嘅 candidate 係準備，但係佢哋選擇係唔俾你足夠時間去準備，佢選擇係令到去到最嬲尾嗰一刻，佢先話俾你聽邊個去選。喂，Mimi，我覺得真係唔公平。咁強烈嘅保守黨支持者，你公開咁樣喺度批評黨中央，咁你唔啱就係講。咁你下次就呢啲係 opportunities for improvement，即係其實佢係即係覺得係你呢啲可以做得好黨內講啊，啲你而家公開喺度話佢唔好，愛之深恨之切啊。係啊，咁你係唔啱你就。所以就切佢。係。咁 Norman 你投票嗰陣時，其實你係跟黨啊，跟人啊，定係拿住支筆嗰陣時先至？我諗阿 Paris 都好清楚，我係睇人嘅。睇人嘅，即係唔關黨事。因為黨嚟講咧，有時候咧真係令佢睇失望嘅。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即係黨嗰啲咧，我控制唔到。係人嘅話，起碼我可以選擇到。可以嘈佢啊嘛。係啊。喂，其實咁講嘅，因為如果我哋嘅聯邦自由黨仲係杜魯多執政嗰陣時咁嘅路線咧。咁可能好多人咧就唔會改變，啲人就話我唔係投邊個位，我係唔想邊個繼續執政，就變咗投第二個黨，係啦。但係而家 Carney 出咗嚟咧，啲人對個黨本身嘅睇法咧就變咗，因為以前杜魯多執政嗰陣時咧，你知最後嗰幾年咧都係 minority government， 佢係需要新民主黨嚟撐佢，做一個差唔多叫做個概念好似有聯合政府咁咧，就係乜嘢都要遷就咗新民主黨嘅政策咧，佢先至得到即係支持喺國會入邊。咁所以喺最後執政嗰幾年咧，佢嘅政策係非常左傾嘅，因為就係佢即係你冇辦法啦，你既然要人幫手，咁你梗係要聽下人哋啲提議啦。咁所以喺呢個政策走落去之下咧，咁肯定係好多國民有所不滿嘅。咁但係當 Carney 上場之後咧，其實我同 Carney 同 Poilievre 都見過面嘅，即係都傾過。咁 Carney 其實一個係謙謙君子，即係個形象咧就好似係個 banker 銀行家咁樣嘅，就講嘢係即係慢慢地啊，同埋好耐心聽你講嘢，然後先發表意見。咁喺呢個情況之下，佢會 buy 到一啲即係想一個穩穩陣陣嘅人係管加拿大，咁可以即係平穩過渡咗啦，對付 Donald Trump 呢啲咁惡頂，即係日日都講唔同嘢嗰啲人咧。咁究竟你點樣控制佢咧？控制到即係叫做 control 到佢啲咁嘅思維咧，可能就係因為要你慢條斯理咁樣嚟對待。如果係一啲比較好似 Mimi 咁樣比較火爆啲嘅直腸直肚嘅，咁可能咧對付一個即係亂講嘢嘅又唔守江湖規矩嘅咁嘅 Donald Trump 咧，就可能會造成一個二次衝突。但係其實我覺得 Donald Trump 佢係一個商人背景啊嘛，商人佢梗係 offer 俾你諗住你 counter offer 好多商人都 reasonable。我覺得 Donald Trump 咧就比較成日用啲大蝦細嘅佢係比較大蝦細，即係 aggressive 啲嘅商業路線。咁呢個就係你唔可以以一個合理性嘅商業嘅思維嚟到，因為佢同你簽咗啲 contract，佢可以第日話唔算數嗰啲，係你揾個笨水嗰啲。係啊，好似最近佢話唔使還債俾中國，等佢哋滿清嗰啲債還晒先。好嘢呢招，我都好佩服佢，咁都諗到。好，咁係咯。咁啊 Norman 其實講真，你即係支持咗自由黨啦。
好難講。哇！但我就有投即係黨嘅票咧。咁我有投 Mark Carney 個 leadership 嗰度嘅。呢個嘅。你點樣投佢 leadership 啊？咁因為我係 Liberal member 啊嘛。咁佢前一排佢嗰個選舉嘅時候選 leader 一早就知佢。唔係啊！你要係選噶嘛？係啊，我知啊。佢嗰陣時同 Freeland 同佢爭好遠啊！直情你唔係喎，嗰陣時冇知道爭咁遠㗎。所以你就冇同黨內啲人溝通。阿 Pius 神早有內幕消息啦。唔係根本就係好多嗰啲即係在任啊，當時在任嘅 MP 啦，喺內部已經即係出嚟講晒㗎啦嘛。如果你成日睇 CBC 嗰啲政治入邊嗰啲討論咧，其實佢入邊都牽到，即係佢係一面倒嘅支持率嘅。其實我覺得咧，去黨內leader 選舉咧，我覺得 Mark Carney 去嗰個 marketing 做得好。即係好多嘢你都睇係 marketing 嘅，咁以後佢係咪真係好似去 marketing 咁，真係會做得咁好呢個表現？即係真係要睇咯，同埋你一個黨你唔係一個人自己決定晒所有路線㗎嘛，你係有一班人一齊去決定。咁呢班人如果係傾向左，咁你想行右都唔得㗎喎，你係會俾人牽住㗎喎。我覺得啲人會變嘅，老細想點就咁樣。如果通常唔聽老細話嗰啲，通常都冇得睇佢今次冇得留低。睇佢今次個內閣會唔會係再翻身咯？如果係用翻同一個班底，即係杜魯多嗰啲人，咁就會有啲。我覺得肯定有一班係用翻舊人嘅，而家跟住去睇換幾多咯。如果你基本上全部你都係舊人嘅話，咁就我有啲跌眼鏡去揾阿 Freeland 去做 transportation 啊，好似我以為佢唔會用佢。唔係你都要拉攏，因為 Freeland 都有好多實力嘅。係冇錯。同埋講真啦，佢都係聽老細話嘅。Trudeau喺嗰陣時佢咪 carbon tax 乜乜，到佢唔係即係而家都即係改晒啦。而家都幾時會知道嗰個佢好似下個禮拜就下個禮拜二下個禮拜二啊！佢就職嗰時嗰啲其實都要宣佈埋。係啊，所以大家而家 BC 省最少有一個啦，可能會更多啦。有冇其他內幕消息？有啲咩人係比較穩陣入到去內閣？我聽到列治文就冇啦。列治文係第一個出嚟撐佢嘅喎。係啊，但係即係好多嗰個應該冇，嗰個即係資歷唔夠。因為而家個問題點咧，就係如果佢由30幾個前任部長變咗廿幾個，究竟廿幾個可能會多過而家22個，但係佢都唔會去到30幾個。咁當佢精簡咗之後咧，你如果以前都未做過嗰啲咧，除非你本身真係好優秀啦，或者你有背後即係好有能力咧，俾佢睇戲咧。如果唔係，基本上都冇機會。即係你諗下，如果有佢擴大到40個，未必可能有機會。但係佢減到廿幾個就機會低啲咯。好，我哋休息一陣啊，爆啲內幕俾你聽。仲有27號我哋嘅國王會嚟加拿大。係 OK。From speech 又可以講。係啊，咁我哋等我哋嘅保皇黨陣間睇下，同我哋分享下。休息一陣，轉頭講。